啱啦！可憐下我呢個乞兒仔啦！你阿爹，我決定上京考文武狀元。咁要點先可以做你丈夫咧？我要佢武功蓋世，狀元之才，一人之下，萬人之上。咁你做唔做得到啊？等陣啊！小姐，你就水啊！我咁嘅人才，咁嘅武藝，我要做乞兒個天都唔俾啊！咁係，我有邊忽似乞兒啊？冇啊！狀元你食狗飯喎！幾嘢味喎！成10萬兩一張啊！你使啊？茂利，攞我頂西洋帽過嚟。去邊啊？陣嗱，今日我擺大壽。你貴庚啊？25歲大壽啊嘛，早啲到啊！如果我冇睇錯嘅話，你會係乞兒中嘅霸主。乞兒中嘅霸主。長路漫漫伴你闖，帶一身膽識與熱腸，尋自我覓真情，平步處事作家鄉，投入命運萬劫途，打得失怎麼去量？騎馬當歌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贏咗。